屌你仲打咩燈啫？直接插入去得啦。唉，你咁嘅閪款喺廣州永遠插唔到入去㗎。啲閪佬就係見到你打轉向燈，專登唔俾你插㗎嘛。屌你咧，噓聲見到攬咪插入去得啦。哎呀，仲話過去食晏喎，咁嘅款揸車，屌挺食宵夜啦。你同我收聲，問你 Q 緊。隻閪眼望乜嘢㗎？你嗰個唔係停車位咩？側方停車位好 Q 難嘅啫。側方停車有幾難停啫？呢邊個車身貼住前邊嗰台車，跟住你就睇住呢個鏡，打死右邊，跟住個屎忽先褪入去，屎忽入咗去之後就回翻正，再入段時間，車頭入得到嘅時候，再打死左邊，保證個車頭唔好揩到人哋個屎忽咪得咯。哇，手機貼好睇喎！今日係我紀念日，做咩唔送咗俾我啊？我早就準備好啦，嗱，呢個手機貼好睇精緻，做工細緻，一單仲唔到10蚊雞啊！咁平喺邊度買㗎？係我前幾日刷視頻嘅時候揾到個平靚正嘅好地方，就喺抖音商城啊！我仲買咗呢啲紀念日儀式咁拉滿，依家點商城搜索情侶紀念日禮物或者點評論區就可以買，仲有機會1分錢抽周大福時尚手鏈呢，連價格都係理想型，紀念日就應該甜甜蜜蜜啊！就喺評論區度先到先得喎，你都點評論區睇下啦！哎呀，你響聲插過去咪得咯，你讓佢做乜柒啫？屌佢揸車傻閪你啊，跟住佢傻閪啊！哎呀，你真係後邊貼住實習2個字，你唔閪驚咩？屌係我早閃開超佢啦！你抌油啊嘛，呢隻腳攞你抌油攞嚟做咩啊？攞嚟壓我啊！哎呀！